哥哥咧教大家變一個好快嘅魔術。點快法咧？就係咧用一條繩嚟變㗎。預備1、2、3，就有個裂出現咗㗎啦。好啦，正式今日咧變繩嘅魔術啦！一條繩，我會將佢剪開一半。好啦，然之後咧擺翻過嚟，揸住佢，1、2、3，又會還原咗㗎啦噃。好啦，今次咧我就唔用鉸剪剪啦，我用隻手慢慢，哇，再將條短嘅繩擺落個圈裏邊，等佢咧還原翻，變翻一條好普通嘅繩出嚟。好啦，考下大家先。一條繩咧有2樣嘢㗎，有繩頭同埋繩尾㗎嘛。如果我將繩頭同埋繩尾咧一齊擺咗落去個褲袋裏邊嘅時候，然之後咧，下卡變一變嘅話，佢就會移咗位過咗嚟㗎啦。Thank you。Andy 哥哥，你剛才用一條繩可以玩咁多唔同嘅魔術，你真係話頭繩尾不特止，真係好醒啊！多謝你，犀利啊！多謝。但係咧，我見咧嗰啲咁複雜嘅變化咧，我未必咁快學。係，我反而想學下最快嗰個魔術，係咯，點樣變練出嚟啦？冇問題。咁我哋有啲咩要準備咧？好簡單，一條繩就得㗎啦。咁我哋去準備啦，行啦 ，Go Go！ 屋企嘅小朋友都快啲準備定一條繩啦。好，翻轉頭 ，Andy 哥哥會教我哋 magic。翻返嚟，我係 Magic。第一，Andy 哥哥頭先話教我哋魔術，我哋到期已經準備好晒啦嘛。係。Andy 哥哥，不如你再表演多次個魔術啊！梗係得啦。好啦，嗱，一條繩。好。然之後咧，我會將佢輕輕咁樣1、2、3拋一拋嘅時候咧，出現咗啦，係咪啊？快嘅。我都睇過。巧妙好簡單，就係喺繩上面咧，先打個裂我哋。好，咁我哋落去，一齊試下先。係啦，嗱，我哋咧。預先就打一個裂喺上。係啦，喺個尾附近。哦，近。唔好太中間喎，近尾附近。好。好，我哋拉實佢先。OK。點解咧？因為我哋要揸住個裂佢，輕輕咁樣樣就遮住佢喺手裏邊嘅。咁咧觀眾就唔覺得啦，係咪？我點變幾簡單嘅啫？我會用手腕嘅力輕輕一戳嘅時候咧，條繩就向上飄啦。然之後就揸住嗰個尾放個裂出嚟。哇！就好似咁樣樣啦。好啦，有咩巧妙咧？睇住我啦喎。我會先用咧食指、中指就夾住條繩，遮住個裂佢。當我拋嘅時候咧，見到個尾上緊嚟啦，就用拇指咧揸實咗先，再放翻落去下邊。唔會一戳就放，因為咁樣就太明顯啦。冇錯啦。咁佢先感覺就好神似。同埋記住喎，我哋唔好向前面拋啊！咁就好奇怪㗎啦喎。我覺得呢個魔術好好啊，可以練到呢個手腦協調啊。係啦，冇錯啦。一慢少少就得啦，犀利喎！好神奇啊！打個關都有結論嘅時候。冇。冇一邊有嘅先，佢又有邊有啊，都得。得咗。哇！好嘢。想學好啲嘅話咧，都係要練得熟習啲先得，先會好睇。係咯，真係熟能生巧啊！所有嘢凡事都係。